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萬有引力 Winaway Watch 嘅阿 Ben。今集咧，我哋萬有引力咧啱啱翻咗3隻最新款嘅浪琴康卡斯系列嘅間金系列啦。咁啊，即刻開箱俾大家睇下呢3隻係咩錶先。就係最新康卡斯4代嘅石英系列啦。今次咧，阿 Ben 咧帶嚟3隻嘅間金款，分別有黃金嘅黑色、紅金、玫瑰金嘅黑色啦，同埋中間呢隻阿 Ben 至愛嘅藍面啊，玫瑰金藍面啊，3隻嚟講咧，阿 Ben 第一眼就最中意呢隻啦。咁我就逐隻同大家去望清咗佢先啦。嗱，睇錶之前咧，首先咧講下佢呢隻錶嘅材質同埋比例先啦。呢隻錶咧就採用咗咧42mm 嘅錶殼啊，全隻錶殼同埋錶帶咧都係採用高規格嘅316L 精鋼打造啊。側面呢個拉絲層次感咧就做到好足啊，而且咧佢有呢個300米嘅防水啊。錶冠咧仲有呢個旋入式錶冠，螺絲霸的防水性能咧就絕對放心啊。嗱，大家咧留意一下呢個錶盤啊。佢同上一代咧最大分別咧，佢就係咧取消咗咧6、9、12嘅阿拉伯數目字啊，換上嚟咧就係呢個立體幾何時錶啊。咁有幾種嘅，12點位咧有呢個倒三角形啦，咁而6點同埋9點位置咧就會做咗個圓形嘅波點，啊3點鐘咧就係有個日曆啦，咁啊其他嘅位置咧就做咗個長條狀啊，咁係一個立體時錶嚟嘅，大家會見到。透過呢塊咧雙面防反光嘅藍寶石水晶鏡面睇入去啦，你會見到咧個錶盤咧做咗非常之精緻嘅噴砂霧面工藝啊，帶有一層咧高級嘅火粒質感。最靚咧就係個指針同埋時錶邊緣咧，全部咧做咗極之閃亮嘅黃金同埋玫瑰金包邊啊！當光線掃過去嘅時候咧，真係閃到爆啊！嗱，今次翻貨3隻色啦，就各有特色嘅。嗱，呢一隻 L3 769 3567啊，咁啊傳統金錶撞黑面啊，夠晒霸氣啊呢隻。嗱，如果想低調啲咧，就揀呢隻 L3 769 3587黑面撞玫瑰金色啊。咁如果咧你好似同阿 Ben 一樣咧，都係中意藍面嘅話，呢一隻 L3 769 3987藍面襯玫瑰金啊，絕對係一絕啊！呢3隻錶嘅公價咧一樣都係13000蚊啊！咁咧而家咧我哋咧折咗之後咧10000蚊左右咧就可以帶走佢嘅啦。每款咧翻咗得1隻嘅啫。嗱，如果想睇實物或者試戴咧，咁啊即刻 WhatsApp 我哋啦，或者快啲落嚟我哋尖沙咀鋪頭揾我阿 Ben 啊！咁啊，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啊！嗱，走之前咧，記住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啫就撳埋個訂閱支持我哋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